趁今日得閒呢，我將啲嘢大執位啊，終於啱啱搞掂啦。天氣又咁熱喎，不如慢慢坐低喺度食住雪條聽歌啦。今日其中一樣做咗嘅事呢，就係拆咗個喇叭出嚟上架啦。咁點解會有對喇叭出現喺我屋企嘅呢？因為事緣呢，有次就去探一個發燒友啦，咁啱呢，佢就開箱緊呢一對喇叭喎。佢就同我講呢，呢個喇叭呢叫 Q Acoustic 啦，係一個嚟自英國嘅牌子嚟嘅，同埋呢係2006年呢就成立去到依家噶啦。咁我聽我朋友咁講，哇，原來已經有成20年噶咯喎。咁我朋友就再問我有冇玩過呢個牌子啦，因為呢個牌子呢，主要都係比較低嘅價錢，想去做一啲高質素嘅產品啦，咁都好啱我去玩啊。咁我就同我朋友講未喎，未玩過喎。咁我朋友呢，就話不如借咗俾我返去玩下，睇下點樣先啦。所以呢，依家對喇叭呢，就出現咗喺我屋企啦。我聽到我朋友講到好似好好咁我當然要上網 fact check 下啦。原來呢，佢哋個牌子呢，真係喺外國呢都幾高評價㗎喎。例如呢，喺個網站呢，甚至有一個5星嘅評價添喎。咁講到擺喇叭呢，我相信大家都有好多獨特嘅心得啦。咁今次呢，我都唔係想分享啲咩好特別嘅嘢啊，只不過係喺文具鋪呢，小學生都會買嘅嘢啊。咁就係 Bluetech 啦。咁細心啲返去後面度睇呢，其實佢哋公司都知道有呢個用途喎，真係超級犀利啊！原來咁多發燒友都係用呢個牌子嚟黐住個喇叭，而令到佢哋公司都會知。咁我手上呢個呢係白色㗎啦，咁其實藍色嗰個版呢都可以攞嚟黐住對喇叭同埋腳架嘅。咁正常嚟講呢，用呢度嘅一半份量或者更加少就得噶啦。但係因為呢，我對喇叭都擺得幾近個走廊位啊，所以呢，我就驚行出行入呢會撞跌個喇叭，所以呢就會用多啲份量嘅。咁當你用耐咗嘅時候呢，就會發現呢，佢會越黐就越實嘅。所以如果想換喇叭嘅時候呢，就會發現垂直拎起對喇叭呢會有啲困難嘅。但係呢，只要你左右方向咁樣扭對喇叭呢，咁就可以由嗰個 Bluetech 度甩咗對喇叭出嚟噶啦。如果唔想好似我咁樣黐實對喇叭呢，咁其實佢喇叭底部都有啲螺絲位嘅，咁可以用啲螺絲同個腳架呢，咁就鎖實個喇叭嘅。講到去插線方面呢，我插嘅時候留意到佢都做咗一個嵌入式接線端子嘅設計啊，因為呢，好似唔少人喺香港嚟講呢，都有土地嘅問題啦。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呢？因為個插位呢頂咗出嚟呢，所以冇得貼得好近個牆身咁擺啊。咁呢個設計呢，就變咗可以貼近啲個牆身咁擺呢，就非常之慳位啦。終於插完線呢，大致上都可以開聲啦。世界與你無關，不必將千斤重擔，全部背負直行當然不簡單。想攀登艱險的雪山，轉身燒起七色煙火，生命混沌惶恐之間，仍前行想爭取世界尊重我。我一擺低呢，第一眼嘅感覺呢，就覺得佢外表嘅木紋呢，非常之襯我屋企成套組合啊，尤其呢係好襯我部合屏機啦，因為大家都係木紋啦。最重要係咩啊？仲要大家呢都係做一個弧形嘅收邊設計啊，擺喺我屋企呢，真係完全冇違和感喎。
不過我仔細咁睇咧，原來佢個聲箱比我原先個腳架咧係突出咗啲嘅喎。咁我上網睇翻啲資料咧，原來佢聲箱嘅尺寸咧都特登加大咗啲嘅，比上一代。因為咧佢舊型號3020咧，其實就係細咗呢個25%嘅。咁佢今次加大咗25%之後咧，就可以令到啲音場同埋低頻咧就可以提升啦。即使風景不快樂，旅客亦能快樂，機場無快樂。相處10年定有吧，感覺多少已淨化，總算得到快樂嗎？我沒說着動人話，這段故事也升華。我想話咧，聽完之後我發現佢個音場係比我想象中好喎。我覺得佢嘅音場深度同闊度咧，其實都好適合小蝸居啊。頭先咪講咗佢個聲箱比上一代多咗25%嘅。原來除咗呢樣之外咧，仲有一個 P2P 點對點設計，就加強咗聲箱內部嘅支撐位置。咁佢呢個做法咧，就係大幅降低聲箱喺發聲嘅時候咧，就產生嘅諧震嘅。除咗安裝喇叭之外咧，今日仲換咗唱片櫃封面嘅黑膠啊！唔好以為換呢啲咧就好簡單啊，因為我都要左諗右諗啦，同埋諗下啲黑膠我擺咗去邊度啦，咁其實都花唔少功夫。因為咧，依家都係夏天啦，咁我都想擺翻幾隻白色底嘅封面出嚟啊，等個客廳咧睇落就唔使咁死氣沉沉啦，同埋增加翻啲咧夏日嘅氣息嘅。咁不如就拎幾隻碟出嚟聽下啦。咁呢隻張敬軒嘅黑膠咧係2018年嘅大碟啦，我係非常之鍾意啊。呢隻碟係非常之襟聽啦，咁今次咧就同大家聽一聽佢啲 side chat 啦。咁呢隻碟其實背後有好多故事可以講嘅，咁下次咧就揾一條片就詳細再同大家介紹下。每一天你也許工作煩厭了，每一天難處超出你所料。呢一首歌咧，雖然唔係全隻碟最搶耳嘅歌啦，但係我係非常之中意啊！因為呢首歌入邊嘅 message 咧，係想講只要有時間咧，就一定可以沖淡一切啊！同埋佢嘅歌詞同佢嘅音樂咧，係非常之匹配啊！軒仔唱歌嘅方式咧，其中一個就係佢非常之細緻啊！而呢對喇叭咧，都可以好好呈現到咧軒仔細緻嘅唱法啦，例如佢尾音咧係點樣去處理嘅。我另外咧都想播下一隻圖案碟啊，因為呢隻圖案碟咧係我出奇地覺得佢靚聲啊。讓兩心融掉了身軀，像有罪。唔知你哋買圖案碟返嚟咧，係咪通常攞嚟擺嘅咧？我有一日咧就突然無聊咧，就攞嚟播喎，點知就發現咧佢呢個音場同埋個密度咧都做得好好啊！咦，對喇叭咧都播到佢嘅密度啦，同埋佢嘅音場嘅深度啊！近年因為一套日劇咧，而又興翻宇多田光嘅 First Love 啊，咁所以咧我都係成日都拎出嚟聽啊！講開宇多田光咧，點能夠唔講 Automatic 呢首歌咧？咁呢首歌咧嘅節拍感咧係非常之強勁啊！咦，對喇叭咧都俾到足夠嘅能量感俾我啊！雖然咧佢嘅能量感咧又未去到打心口啦，亦都未去到震褲腳嘅程度啊，但係咧佢令到我咧都幾感受到呢首歌咧嘅節拍啊！宇多田光實在係我童年嘅回憶啊！咁另外一個童年回憶咧就係 Hebe 啦，當年識佢嘅時候咧就係 SHE 啦。但係近年咧，佢完全係擺脫咗 SHE 嘅風格啊！例如好似呢隻碟咧，係非常之有藝術感啊，所以好值得向大家推介。我首先小數點提起位
存在的能自動被省略，也習慣不必先跟你看錯一對。最後呢，就想講下近期串流呢，我聽有啲咩歌啦。咁其實通常我聽串流呢，就係聽啲未出碟嘅歌啊。呢兩首歌呢，因為佢哋拎咗903嘅冠軍歌啊，所以我就認識咗呢兩首歌啦。一聽呢，就非常之中意啊，亦都覺得佢哋好洗腦。其實我討厭本家，無奈這幾晚你很可怕。呢首歌呢，我第一次聽呢，以為係咪 Edgar 呢出咗隻新歌，因為佢個唱法呢，真係好似 Edgar 一開頭嗰幾句。我想很高貴地分手，揭穿底牌有時很醜，才趁你再放大假，還有獵過無聲將貓帶走。另外呢首歌呢，我就覺得呢，有一段呢，好似以前方大同呢嗰啲曲風咁樣啊。好啦，雪條就食完啦。今次呢，真係介紹咗好多歌俾你哋一齊去聽啊！唔知大家鍾唔鍾意聽呢類型嘅歌呢？同埋覺得今次對喇叭嘅表現係點呢？今次呢，我就覺得呢對喇叭嘅表現呢係出乎我預期嘅。因為以呢個價錢嚟講呢，其實我本身都唔係抱太高嘅期望嘅啫。但係我估唔到呢，我頭先播咗咁多音樂類型啦，佢都 handle 得好好啦。咁如果聽流行曲嚟講呢，佢可以話係游刃有餘啊。而佢令我最有印象呢，就係佢嘅中音啊，佢嘅中音呢係比較有質感嘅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一齊聽歌啦，拜拜。